哇！你知道咧，美拉德飯人屌崩啦！哇！浸雞髀好好食，一咬落去啊，浸雞髀擠有啲汁出嚟，正到不得了。雞肉的確係本年度食過即係前幾名啦。啱我嘅拼州啊！你到三龍灣附近，嗰日有網友推薦你到附近有間啲飯店仔，啲出品係好正嘅。呢間店就非常之偏僻啦，隱藏喺離島嘅工業區裏邊，因為工業區裏邊好多老細噶嘛，要有應酬噶嘛，係咪先？所以佢有個剛性需求。咦，有人食開飯喎，真係唔起眼喎，大佬！個招牌俾個電商遮住。開幾耐啊？呢度13年啦，咦，啲靚雞啦，導演。咩雞多啊？你啲雞好靚。食完雞試佢咯。哦，都係冇用嘅，要試過先得嘅。直接啊，試過先。呢個扇雞嘅雞項，大隻嗰隻扇雞。幾斤重啊？啊，嗰邊係7、8斤好。你3個人又有啲揦脷喎。有半同佢追，有半同佢浸得。OK，嗱，一雞兩尾。冇所謂。哇！啲毛色幾靚我覺得。天然攞落嚟㗎，走山地雞嚟㗎，唔係話市場捉㗎，我啲雞200零300天。啱啊，200零就得啦。試試你啲手勢。魚係吊水玩。你啲廣嶺嘅副校官我嚟比較出名，我哋順德人都比較中意食。特產嚟㗎，本靚貨啊。係嘛？喺鄉下攞落嚟㗎。誒，正，試先。用刀啊。冇水，外面的是裡面那個貨車來的，是了一隻雞，一隻鵝。我們幹孔雀嘛，肯定不能吃嘛。啊，不是，你們是搬錢的。哇，都好靚喎隻雞。熟先，基本上 OK。路人啊！真係扇雞真係咁凍咧，誒睇浸啤就知道你嘢啦。啊，佢夠啊個鑊兜夠力啦。哇！浸啤好爽，一流啤汁，都夠一種佢唔係話人嗰種，佢係可以咬一咬。人路個雞味好濃郁，個調味啱啱好，好食好食。哇！你知道咧，美拉德飯人，哇好食啊！隻雞好食啊，食啦噃。好爽嘅咩雞肉，好結實。夠冠粒嘅，好食。你唔怕死成日啦，因為膽固醇高啊。一咬佢啊，咁雞髀擠有啲汁出嚟，正到不得了。網上嘅推介係冇錯啊，有少少我哋煎焗雞嘅做法。佢喺廚房一路遮出嚟之後，啱啱出到嚟，啲雞肉夠冠身，夠香，啲料豆夠香。啲雞肉熟晒啊，啲燒酒嘅再到埋啲料豆再啱啱好。唔係話農莊啲唔好，但係我硬係覺得就係呢度啲雞種係比我食過啲農莊即係70%-80%都好啦。雞骨啊，你呢啲先正啊，你呢啲夠味啊。係，我估叫料豆夠，屌崩啊！哇！我呢嚿又正嘅啊，一雞兩味。屌，我真係識食先識揾你呢啲地方。你嗱嗰啲燙蓮啊，劈啲油，薑蓉加豉油，輕甜爽滑爆汁，啲雞咬落去係有雞味，唔太飲人，100分。要好聰明，落瓜有鹼性嘅，浸耐少少都唔會差嘅。哇！啖湯一流，配埋個雞嘅鮮甜味，相得益彰，5星推薦。行你一雞兩味，35蚊間，佢整埋俾你食。喂，300雞喎，喺邊度玩啊？呢個師傅係四川成都嘅，佢今年落嚟跟我哋做粵菜。做到有説下收徒弟喎，錯書喎。咁又冇話收徒弟嘅，只不過佢係想學兩味，教下佢啫。哇！乾炆魚。掛俾啲汁上嚟，呢個炆魚呢個魚汁真係好嫩啊！睇下到啲嫩嘅，好新鮮㗎啦，一黏黏㗎啦。但係唯一咧，佢煎得唔夠頭啊，佢話汁唔夠多。到汁唔夠多咧，佢一路炆嘅時候，佢啲汁收晒之後咧，變咗所以就唔夠汁。仲搞唔搞炒菜嗰啲啊？搞咯。搞。因為點講咧，我呢度仲有3年半，基本上夠期啦。都續得到期，我就繼續搞下先。如果續唔到期，就揦包袱。兩公婆做唔到咁多，你家裏炒菜必須要請人，個生意好冇所謂，生意唔好，你揾份工資俾佢難啊，老闆。
日日坐滿，我兩公婆梗係做唔掂啦，肯定請人啦。嗱，而家咁兩張台，我翹埋雙手我都做贏佢。你哋以咩客人為主啊？熟客咯，打電話預訂多咯。個大環境對你哋有冇影響啊？自從疫情後都難做啦，我哋做呢行都人流量少，啲廠搬得七七八八，一立都係廠平性成千幾廠啊，都搬得差唔多搬齊啦。而家平性嗰邊拆到夷為平地啦。佢搬咗係生意唔好啊，定話拆遷啊？定一個拆遷，二嘅房東嘅加租。呢間廠本身就係對於我嚟講好有利嘅。光顧我營業額嘅咧有成10萬8萬個，咁客戶簽單一年或者係大半年就幾多次數，咁自己周轉唔良啊，咁或者係有啲所滯啊，咁啊叫個財務結數得㗎啦。3年前就搬咗落去，就係房東加租啊，嗰度都加咗㗎，但係我搏多次搏先啦，冇辦法。要升個業態。真正點講呢？我哋叫做好務實，要做呢間店做10幾年，個唔使串串，唔使搞網絡推銷嘅，咁就兩公婆就守住呢間店。加上而家嘅大環境真係好差，你都搬走晒啦，烏燈黑火。咁佢正於句説話，有人就擔遮嚟，有人就帶我走，係一個好常態嘅自然社會啊個市場嘅淘汰。咁真係希望佢繼續做落去。咁味道食菜都冇問題。咁大家如果過去你汀州附近呢，可以揾呢間店。